我哋咧而家就發現咗一間喺加拿大呢度一間好有特色嘅屋企，但係咧佢已經裝修成一間鬼屋咁樣。咁呢度啲人咧就會自己將自己屋咧就化身成為鬼屋，咁其實係佢本身係住喺度嘅，咁就希望大家嚟可以參觀啊玩下咁啊！好，我哋而家試下可以問下呢個屋主可唔可以拎到糖？有啲影下反嘢。哎呀，有得攞嘢食。成功咗啦 Thank you。我哋就問佢去 check 個 cheese 啊，咁當然係，梗係邊人生咁大個仔第一次可以拎到糖咯，係先。喺萬聖節，快啲恭喜我哋啦！係啊，而家俾你哋欣賞下呢度嘅風景啊！我有冇影到啊？頭先唔係我幫你同你影。嚇？1、2、3。咁都追蹤得。Thank you。仲影邊個集啊？嚇？仲影邊個集啊？新個頭啊？有咩？